哦，傳啊喂！哎呀，你想點啊？哦，嗱，譬如呢幾球嘅傳波咧，我覺得係有啲失望嘅。對於我嚟講，冇傳得甩甩漏漏。開始就美國，我覺得嗰啲即係打唔到一啲職業球員嘅一個格式出嚟。擺位啦，哇！嗰兩個仲慢慢游埋去，企位啦，做乜嘢啊？即係喺我自己嘅分析嚟講，一個水平線式嘅進攻，無論係兩個或者三個，成一條直線咁樣嘅進攻咧，其實咧嗰個入球機會咧係唔係咁多嘅啫，除非佢係有個三角形或者一個斜線，咁就會有機會。咁我唔明點解頭先有一個揦住個拍入咗去啦，另外兩個仲會同佢走水平線。哦，嗱，好似加拿大咁一前一後嘅啦嘛，入到去點會同佢走水平線㗎？唉，真係，雖然我係統理美國，但係我都唔知。你好似轉咗態喎，司機。唉，積極啲啊嘛！即係你睇美國咁打都都唔算太都即係似乎因應個表現啦嚇，唔係話一定即係話死硬嗰一隊話你真係加拿大個發揮目前真係好啲啊！係啊，其實幾明顯啊，防守進攻方面都係加拿大暫時睇落幾好啊，呢場波。即係我好同意司機所講啦，即係你美國嘅球員咧一整入上嚟咧，似乎都有啲唔在意咁樣啊。無論佢最多時都會唔係話跟住上啦，砰砰聲，即係冇嗰個心態咁好似啊。係啊。因為唔急唔急咁啊。嗱，雖然咧今場咧就已經比其他嘅球賽咧多咗啲身體碰撞，甚至乎有輕微嘅板撞啦已經。咁啊睇到㗎啦，球證嗰方面咧已經真係唔係吹得緊。吹犯規嗰啲全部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嘢啊，holding 啊、slashing 啊，都唔係講緊啲 body checking 啊、boarding 啊，都唔係呢啲咁或者 roughing 一啲叫做粗暴行為嘅嘢，完全都冇。啱唔啱先？咁就挑戰到底線啦。好啦，得翻1分鐘唔夠啊！好啦，出埋個龍門出嚟。喂，去啦喂，去啦！聽唔聽到？唉，唔好意思。1分鐘都唔夠，你仲唔快啲真係？係啦，射啦埋位啊，冇人埋龍邊。唉，想點？我哋睇住肉緊個波唔好俾佢攞波啊！如果紅色攞到波就大件事啦，你而家冇龍門㗎。紅色攞到就冇啦。哎呀！喂，你想走埋接喎？你球證嚟嘅啫喂！唉，唔好大家咁興奮啲埋一齊。最後10秒射過去射啊！喂，你射全部叫你射個龍門，得翻10秒。哎呀！冇啦，好難啊！你睇下，仲俾加拿大逼住你。4、3、2，哇！唉，睇到我哋都抿埋啊！係啊，我哋都戥美國隊緊張，咁但係佢又似乎球員就真係即係輕鬆之遊。都唔知教練嘅心點諗你啊，司機啊？唔知啊，如果係我，有啲人要調查戶口啦。好嚴重喎嚇！不過即係的確係喺個表現，特別1比0之後咧，個表現出美國咧打唔到即係佢自己本身嘅風格啦，咁結果咧就冇辦法啦，晉身去決賽啦。恭喜晒加拿大，我哋唞唞先。